No bullet, no cry。No bullet, no cry。咁啊係啦，即係原本人哋 no woman, no cry。咁我就改咗佢啦，頂。咁啊，OK 好，Hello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堅持開封。咁啊，今次我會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 Black Panther Wakanda Forever 嘅 Bullet。咁我哋繼續打擊呢啲打擊呢啲 Bullet。咁啊，OK 好，首先咧，咁啊佢啊呢隻碟咧就全新未開啦。咁啊，即係正常應該一餅嘢啦，好多其實簡裝咁就一餅嘢咁樣就賣成以前咩60蚊定80蚊唔知啊，即係你喺某啲商場就見到噶啦，係啦。喺邊度唔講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以前我都試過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會知道個價錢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問過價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其實咧，你唔好咁傻仔啊！你即係總之有渠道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總之你如果你係要 bullet 都冇計，係啦。即係我而家教大家，即係我提防，即係話俾大家咧聽咧，即係呢個 bullet 個樣就係咁噶啦。有兩個版本，咁一個版本咧就係好似水咁樣咧，有個倒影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我自己就揀咗呢一個嘅版本，就話俾大家聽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就介紹俾大家呢個 bullet 嚟嘅，千祈唔好買，OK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啊，佢呢個咧，我介紹呢一個咧就唔係簡裝嚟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係啦。咁啊，即係同埋咧，即係你有唔同嘅一啲鋪頭咧，都會有唔同嘅，係啦，即係嗰啲 bullet 咁樣。咁啊，首先正面就係咁啦，隻碟全新未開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佢係佢係寫住咧原裝正版咁樣啦，即係扮蟹呢啲叫做。咁啊，係咪原裝正版？大家應該心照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就係啦，呢啲小問題嚟嘅啫，係啦。即係係啦，咁啊係咪原裝正版？大家心照啊，係啦。咁但係佢係特登咁樣就過到骨啦，係啦，應該係即係我覺得佢咁樣標示咧係會過到骨咁樣。咁但係聰明人嘅係啦，大家都知咩事㗎啦。咁但係總會有啲傻豬 B 嘅咁樣，咁我就教大家，即係有啲傻豬 B 真係唔識分嘅，OK 嚇。咁啊，所以咧拍呢個系列咧就係教啲傻豬 B 去分翻。即係 bullet 係點樣樣啊？咁樣，因為有啲網上嘅一啲平台咧，佢哋買個 bullet 咧係當堅嘢去買嘅，即係啦，當正版去買，我就覺得比較誇張，係啦。即係你盜亦有道，你冇理由個價咁樣嘅喎，即係 double 價錢咁係咪先？你睇下連我嗱咁樣勾晒 full 啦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嘅。嗱，我而家又正常翻啦，清翻啦，真係咦？喂，hello。喂，大佬，得啦，正常翻啦。咁啊，而家就講翻隻碟先啦。咁咧，首先正面咧就係有 Nakia 啦，喺呢一度啦，跟住有個女黑豹嘅樣喺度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呢一隻，我睇下後邊先。咁啊，但係就其實咧，佢呢個版本咧，即係。咁啊呢邊咧就有納摩啦，跟住咧同埋阿 Shuri 喺度啦，但係有個版本咧就 Shuri 喺中間，反而阿 Nakia 咧就喺側邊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個就啲設計係有兩款嘅呢一個係啦，咁啊另外就係阿皇后啦，係啦，即係 Shuri T'Challa 個阿媽啦，係啦，跟住咧就係有猿人族嘅嗰個首領啦，跟住同埋 Okoye 啦，跟住同埋另外又係一個。其中一個侍衛啦，呢個咁，但係呢一集咧印象中咧，我記得佢係有個愛人嘅，係啦。呢套嘢咧就有啲有啲 DEI 元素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樣另外呢一度咧就有兩個納摩嘅佢嘅手下，係啦，即係嗰啲佢嘅族人嗰啲嘅。即係嗰啲士兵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佢啲左右手咁樣噶啦，係一個男一個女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正面就係咁樣啦，跟住側邊咧呢一 LG 咧就係其中一間出 bullet 嘅，即係嗰啲公司嘅樣咁樣，即係有啲係貓仔，有啲係一個菲林咁樣，係啦，咁啊遲啲再講解啦。咁啊側邊咧就有個 bullet 樣嘅封面，係啦，即係就喺度咁樣啦，跟住英文啦 Black Panther 啦。Wakanda Forever 啦，跟住佢啲中文咧就咁黑豹2嘅啫，係啦。
咁啊，同埋有個編號啦，即係盜亦有道啦，即係佢哋自己搞嘅，即係自己整 bullet 都會有個編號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同埋就好搞笑嘅，佢呢啲 bullet 咧，你打個編號咧，一定啊，你上網係會揾到啲即係一啲資料咁樣嘅喎，係啊，即係揾到個曲嘅喎，咁過癮嘅喎。跟住後面咧，呢一度咧就係有個納摩喺度啦，帶咗咩羽蛇神啊，嗰個冠啊，即係個頭咁樣啦，即係谷谷更咁樣。跟住呢度兩個咧就係佢啲手下咁樣啦，跟住同埋佢啲士兵啦，係啦，即係啊一男一女咧就係佢啲即係比較特別啲嘅嗰啲點講咧，即係咪叫親衛隊定乜鬼？即係總之係佢嘅左右手嚟㗎啦，嗰啲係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就冇認真睇過㗎，純粹係立個眼咁啦，係啦。咁啊呢一度咧就有啲中英文故事簡介啦。咁呢度下面咧就有啲劇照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大約就係咁啦。跟住呢啲嗰啲咩啊聲道嗰啲嘢咧，其實佢亂咁嚟㗎啦，咁樣。跟住咧就下面呢一度咧就係寫咗咧話有版權啊嗰啲嘢咧，其實就嘥氣嘅，係啦。咁啊就大約係咁啦。咁啊而家事不宜遲，開封咗佢嚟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咧，我就開封咗佢啦。咁啊通常咧啲 bullet 咧都係咧佢有少少點講啊，即係你睇唔睇到咧？係啦，即係你睇到咧佢係鞋濕濕咁樣嘅感覺嚟嘅，係啦，即係佢唔會話就咁一張卡紙就算咁樣，即係佢係鞋濕濕咁樣，即係有少少格仔咁樣咯。其實你會睇到佢左右咧係啲格仔咁樣，咁但係好搞笑啊！佢係咧呢啲位咧一頂佢咧，佢又走去係咪盜亦有道定點啊？佢又唔係求其俾個平坦坦你喎。佢係咧立體喎，喂大佬你，即係你又服咗佢喎，即係你要搞壇嘢出嚟，你求其咪算咯。啊佢又整個立體俾你咁搞笑喎，即係你即係對自己咧，即係就算佢自己係 bullet 咧，喂 sorry，out of fold，你睇下先，咦一嚟依個位又唔得咯喎，係啊，即係唔知點解孫近咧，其實就。咦又得喎，係啦，咁啊，即係好搞笑啦，咁啊，其實就我覺得好搞笑啦，真係，即係你個 bullet 對自己都要負翻責任，我冇理由咁求其，我要出到啫，即係啲字咧，佢又同你特登整立體喎，真係有啲誠意嘅，真係頂你個肺。咁啊，好啦，打開咧照舊呢度咧都係。其實呢度就係一個就咁卡紙啦，係啦，佢冇做立體嘅，係啦，咁呢啲就即係佢係重複咗咁樣啦。咁跟住呢一邊咧就係有個咁呢一度咧就有個女黑豹嘅，即係一個樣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一個劇照咁樣。同埋佢就可以講少少故事啦。咁啊，同埋今次咧佢呢個故事咧就點解會比較金色咧？因為咧佢係絕對係有少少仇恨嘅嘢啫嘛。其實就佢係有啲仇恨啦，係啦，即係阿哥啊冇咗，阿媽啊冇埋咁樣，咁所以就最後佢係即係佢直咁啊，佢係阿 Shuri 係整翻一啲研究翻啲咩心靈草藥出嚟，然之後但係佢見到嗰個就唔係自己阿哥嚟嘅，見到嗰個竟然係金錢豹嚟嘅，你話勁唔勁啊？咁樣咁所以就。佢其實有少少係點講啊？即係佢有啲嘢係繼承咗金錢豹嘅嘢咯，我自己覺得係。咁所以就金色嘅戰衣咁樣。咁啊呢一度咧就有啲嗰隻碟嘅格式啊咁樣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個咧就只不過係套嚟嘅啫。咁啊而家就開埋裡面先。咁啊隻碟裡面就係咁噶啦，好搞笑啦！呢個右下角咧係有個Bowie logo 啦，跟住寫住咧話有一隻碟咁樣咯。咁啊正面就係咁啦，跟住側邊啦。咁啊其實同嗰個嘅呢一個咧套咧係即係同個套係一樣咯，啲設計。其實係咪可以？佢係咪逼爆咗？哦，我知啦。佢點講咧？佢係睇下先。其實嗱咁啊，你睇到咧，其實呢一度咧係有少少折痕嘅，係啦。咁因為相信咧，佢應該係一個簡裝嚟嘅，原本我覺得係啦，即係可能
批貨咧整出嚟全部都係一個嘅簡裝咁樣係啦，即係有個套咁樣有膠套套住啦，全部都係咁樣。咁所以咧佢可能後尾咧要整呢一個嘅盒裝俾你咧，佢先至會即係先至會加翻，即係將一個嘅即係呢啲封面紙係啦，隻碟嘅封面紙咧就夾硬攝翻落去咁樣，就再重新包裝咁樣。咁所以就你會見到呢度咧，佢有啲折痕嘅咁樣係啦，即係佢哋自己再套落去咯。我覺得係即係可能間店自己整定點樣。咁啊，後面就係咁啦。咁後面呢一度咧就同呢一邊咧個套咧都係一樣噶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啲就唔多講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就佢呢度甩歪咗啦，呢度即係有少少求其啊。咁但係就可以自己攝咧，就攝翻靚佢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打開裏面睇下先。咁啊，隻碟咧就係咁啦，係一隻彩碟啦。咁啊，同呢一邊咧，即係個封面咧係一樣噶啦。咁佢呢一個咧嘅 LG 咧，即係就冇額外再有一個嘅套咁樣啦。咁啊，之前有條片咧就羅木勞斯咁樣咧，佢係會有一個嘅嗰啲套咧，就再套住隻碟咁樣嘅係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嗰啲就即係再有誠意啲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就咁啊，但係相信咧買 Bootleg 嗰啲人咧都係最緊要睇到嘅啫，係啦。咁啊，大約就係咁啦。咁啊 OK 好，今次咧我哋呢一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，咁多觀眾，咁啊即係打擊呢個 Bootleg 咧，我哋打到嚟呢一度先係啦，咁啊遲啲我哋再打其他 Bootleg，打到佢哋咧冧 OK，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你可以撳個 like 或者 share，如果想支持我嘅話，你可以訂咗個 channel，我哋下條片快再見，咁多位，拜拜。